旅行 YouTuber 呢條路咧，真係因為呢一度而起。嗰陣真係有個念頭咧，話想搬嚟倫敦嘅，硬係覺得自己好似一個異類咁樣啊！我係咪要點樣改變自己，去令到大家見到我呢？大家好，我係田長 Joey，多謝你又嚟探我啦！唔知大家有冇印象？我而家身處嘅呢一間 hostel 咧，就係我2年前即係啱啱辭咗份工去嘅第一個旅行嚟到倫敦住嘅 hostel。真係2年幾之後重遊舊地咧，好多回憶都翻晒嚟。特別係我一嚟到重新感受翻我當年對倫敦嘅熱愛嘅時候，我喺度諗，到底呢2年幾有啲乜嘢原因令到我遲遲都唔敢踏出去我嘅 comfort zone？ 點解我成日都喺東南亞又或者係去日韓旅行？到底係乜嘢勒住咗我自己隻腳呢？今日呢，我就會同大家遊走一啲當年我嚟倫敦對我嚟講係好影響我嘅地方啦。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做咗2年幾嘅全職content creator 啦，我嘅一啲心底說話。呢個時候呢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我頭先經歷咗啲乜嘢。咁我今朝一早就落樓下食早餐啦，咁拎住個電腦電話落到去上翻嚟，我見到哇，大家 check out 晒，得翻呢張床未 check out 啫，大家 check out 晒走晒啦。跟住我望去我個鎖嗰度，呢一度，我見到我呢一個鎖係打開咗噶，我即刻諗死火啦！打開咗，入邊啲嘢俾人拎晒，大家 check 晒，我係冇嘢可以做到啊！咁我就即刻好慌亂咁啊，咁即刻打開個鎖，然後咧就打開睇下我個袋，銀包喺度，呢個相機喺度，我係所有嘢都仲喺度。嗰刻我真係好感謝呢一間房 check out 嘅所有人，冇因為我呢一個嘅大頭蝦唔記得鎖，而令到我有一個唔好嘅旅程。好彩我遇到好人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啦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倫敦天氣好係非常之難得噶。呢度就係我個 hostel 啦。佢雖然入邊嘅環境唔係點樣，但係咧佢出邊真係成個英國嘅大宅咁樣。當年我就係將我個30幾 kg 嘅行李咁樣搬上呢個樓梯，真係好靚啊，係咪啊？呢個就係佢嘅大堂啦，係咪好靚咧？You'll be in my YouTube， yeah 大家都做緊嘢喎。佢呢度咧就有一個 common area。Bye， see you，you too。呢一度咧，我真係好有回憶，兩個回憶啦，一個甜蜜回憶。當年就係啱啱嚟到英國，跟住咧就識咗個英國男仔朋友嚟嘅啫。但係咧，我哋就由朝頭早9點一路行勻晒成個倫敦，行到5點。所以咧，我再嚟倫敦咧，我覺得我每一個地方都係同佢嘅回憶。咁我仲有咧，就係有一次喺呢一度住一個18人嘅房啦。咁佢係講緊咧係3層床噶。夜晚咧突然間有人係走入嚟話：你做咩瞓到我張床啊？咁後嚟發現咧，應該係可能有啲流浪漢咧，佢哋就會夜晚偷偷地潛入嚟呢一間房。雖然咧都真係幾心驚膽戰，但係呢一啲就真係你住酒店好少會遇到嘅事情咯。咁舒服嘅日子，咁我哋就唔好搭車啦，一齊行去我今日嘅目的地 Hampstead Heath。咁啊 Hampstead 呢個區咧就話有倫敦嘅富人區之稱啦。咁所以當年咧我就第一條片就係講咗嚟倫敦嘅富人區咁樣，就係呢一條片令到多咗人認識我，令到大家開始睇我嘅旅遊片。哇！呢一間 Ginger and White 好熱鬧啊，大家都坐喺個門出邊食嘢。沿路上咧都有好多餐廳係可以坐喺門口嘅。咁但係當然我嚟就係有另一個目的地啦，就係你啦！成個世界我覺得最好味嘅 crepes。Hi，can I have one mushroom in garlic cheese, please？Thank you so much。好香啊！
佢嗰個皮咧係嘅飲咗啲牛油味啦，跟住嗰個嘅 garlic cheese 嗰個嘅蒜蓉芝士，哇！Oh my god！我醉啦！呢個葵港好出名嘅又一棘，我覺得已經係好好食噶啦。但係嗰個對我嚟講咧，都係排第二啫。呢一個真係排第一啊！哦，買去啦！因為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喺出邊食嗰啲 crepes 咧，你食唔到呢一種佢咁樣燒到燶晒嘅味道啊！多數都係好溫柔薄薄一層，但係佢呢一個咧係好香口，而且佢因為佢又搽到牛油咧，係令到佢有一種嗰種牛油嘅香味啊！同埋呢個邊係咁樣脆卜卜，你好少可喺出邊可以食到咁樣嘅。其實當時我嚟倫敦之前咧，我係諗住，試下拍旅行片啦，都未試過點樣拍。咁但係真係出完呢一條片之後，我好記得我係就搭飛機去巴塞隆拿，我一落機，多咗咁多人 subscribe 嗰條片，雖然唔係話真係咩爆紅100萬 views， 唔係，但係真係多咗好多人因為旅行而認識我，所以話咧呢個旅行 YouTuber 呢條路咧，真係因為呢一度而起。因為我覺得倫敦去影響我嘅咧，就係我嚟到之後，我覺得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個地方。你真係要好中意嗰樣嘢，嗰個地方你拍出嚟俾觀眾，你先會俾佢哋感受到。即係你要食到一個真係好好食嘅嘢，你先會俾觀眾感受到，哇！嗰樣嘢真係好似好好味喎。就係我成日行喺條街度，我覺得每個人咧都係好自信嘅。呢度嘅人咧自信咧唔一定要係着到身光頸靚咁樣都自信嘅。好似頭先咧，我見到一個即係靚仔啦嚇，佢着住條即係短衫短褲走出嚟跑步，我覺得佢哇好有型，但係咧你望真啲，佢個 low pad 咧係穿咗一個大窿㗎，但係佢咧都仲係可以好自信咁樣行，就係呢一個地方令到我第一次有呢一個諗法，就係原來真係有一種叫做更加適合你嘅地方。嗰陣真係有個念頭咧話想搬嚟倫敦嘅，咁但係因為即係語言嘅障礙啦，令到我冇話即係好 into 呢個地方。咁後嚟就揾咗檳城，實際講真係要買下嘢飲。買啲 sparkling 嘅嘢飲。咁啊講到咁中意呢一度，點解我成足足2年都冇再踏足過歐洲咧？喺呢2年入面咧，曾經有位朋友佢話即係邀請我咯，即係去意大利啦。我去到最後一個 moment，我同佢講，我都係唔去住啦。咁點解我唔去咧？因為明明我而家做緊嘅呢一份工，我真係可以去揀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去探索嘅喎。具體嚟講，我講唔出係咩原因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我係一直有一個舊思想困住咗我。我覺得係一種即係由細到大，你覺得做人要安分守己，唔好即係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唔好搞大件事啦咁嘅感覺。Hampstead Heath 到着，好似一個迷宮咁樣嘅。我可以好肯定咁講，呢一度對我嚟講係靚過大笨鐘，靚過好多嘅地方。你睇下佢哋有一個咁大嘅草地喺度放小息，你哋真係好幸福啊！好啦，就揀呢一度同大家坐低傾偈啦。好舒服。喺呢一個凍凍地啦，少少凍嘅季節，可以飲一杯熱辣辣嘅咖啡。我真係要快啲買翻我個暖水壺，爛咗啊！去杜拜嘅時候爛咗。由邊度開始講起好咧？
其實我今次最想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我覺得真係要時時刻刻都要捉緊自己中意嘅嘢係乜嘢，有啲乜嘢係會觸動到你，乜嘢會令到你開心。好似我今日嚟到呢一度，即係你話我去嗰啲咩好勁嘅景點啊，睇啲好震撼嘅歷史建築啊，我都唔夠我嚟呢一個嘅草地咁開心。我最近過去嘅10月、11月呢，參加咗好多活動啦，咁當中有好多咧都係會接觸到一啲唔同嘅 KOL 嘅。其實咧，我係每一次參加完活動咧，我都會心入邊有啲疑問，硬係覺得自己好似一個異類咁樣啊！即係人哋咧就會着到好靚靚咁樣去出席活動啊，化妝啊，又或者係即係如果有鏡頭影相嘅時候，一定會即係過去行啊、影相啊咁樣。但係我就真係好勉強啊！即係着嗰啲衫又好勉強啦，因為真係求其咁樣，跟住去到咧就想匿埋一邊、病埋一邊咁樣。咁參加多幾次之後，你都會諗其實我真係想點咧？我係咪應該要改變下自己？即係可能真係買啲靚衫啊，點樣學下化妝啊，即係成個人咧變得亮麗啲啊！佢就係話唔需要話好靚，因為個樣都係咁噶啦。但係咧就話即係變得亮麗啲，咁令到你自己真係屬於翻 KOL 嗰個身份啦，大佬。又或者係你去活動嘅時候，見到個大老闆，你係咪過去應該 say 個 hello 啊？唔好匿埋個角落頭，你即係成個活動啊，人哋都唔知你叫咩名啊，係嘛？咁人係有自尊噶嘛。咁當你喺一個地方，你又唔敢行出去。又即係好似一個隱形人咁樣嘅存在嘅時候，我係咪要點樣改變自己，去令到大家見到我呢？咁呢個係我最近成日都去諗嘅一個問題。但係我係好15、16嘅，好矛盾嘅。即係一方面我就咁諗，另一方面我又覺得其實我都唔係嗰種人。咁但係我都一直都未有一個好確實嘅答案嘅。直至我啱啱喺搭嚟倫敦嘅嗰班飛機呢。哇！簡直係成個人係諗通咗，通晒啊！我嗰陣咧就睇咗一套戲啦，叫做《Gully Ladu》。咁咧佢就係講一個小朋友啦，佢嘅屋企人就係清潔工人嚟嘅。咁所以佢一路都冇讀書嘅機會。佢成日都會去一間學校度，即係喺度偷睇啊，喺度學嘢。即係當喺嗰個學校個個學生都有學習機會，但係佢哋唔珍惜，又唔答問題，又唔聽書嘅時候，佢係唯一一個喺個窗外面舉手，我答問題，我識答嘅人。咁成套戲就係講佢點樣去努力為自己爭取一個讀書嘅機會，而個校長係點樣幫佢去對抗嗰個即係個體制，令到佢真係有機會讀書啦。睇完之後咧，我第一個諗法就係我當初拍 YouTube， 我係要即係滿足自己為一件事啊，即係滿足自己表演欲為一件事。另一方面，我係好希望可以透過我拍嘅片去啟發到人，去幫到人。呢個係我好開頭嘅時候有嘅諗法，但係慢慢已經係我都冇話做過啲乜嘢啊。咁我覺得就喺度諗，校長可以咁樣去幫嗰啲小朋友嘅時候，我又有咩可以做到呢？我有乜嘢可以透過拍片去做得更加多呢？咁有時候咧，我都覺得我已經係做緊㗎啦，即係可能我拍片啊嘛，俾到大家歡樂咁啊，或者帶大家去世界唔同嘅地方，其實都已經係做緊㗎啦。咁但係我都會好想話，即係再行多一步去做多啲嘢。跟住我就不斷喺度諗，我就突然間我又諗翻起嗰個咩要亮麗啲啊，要乜鬼嘢？我話唉，點解我當初會諗啲咁嘅嘢㗎？係嘛？根本嗰啲嘢係唔重要，嗰啲係純粹係因為我參加多咗呢一啲活動，好似我去嗰個郵輪活動咁樣，哇！見到嗰啲好犀利、好靚、好多咩追蹤乜嘢嘅 KOL， 哇！佢哋真係會受到好好嘅款待，嗰刻你就會覺得我都要做好自己，有一日我都要成為咁。但係好彩我好快我就冚醒咗自己，我追求嘅唔係呢一啲嘢，真係唔係呢一啲嘢。我係真係課思到自己，就算係啦，我點啊，即係點樣靚啲啦？我拍廣告，我用力啲，哇 sell 得勁啲，改變各樣嘢改變。就算真係俾我透過呢一啲改變，我去揾多啲錢，到最後都唔夠我好似嗰個校長咁幫到一個學生咁實在。所以話咧，我最近其實我喺 IG 度出咗好多 views， 我都係話。
即係個世界係好容易會影響到你，令到你覺得自己要追求一啲你自己擁有唔到嘅嘢。但係到最後咧，你一定要停一停，諗一諗乜嘢先係最適合自己。好似我買咗呢個包咁，我都唔中意食呢啲包嘅，但係我就望到人哋食，我就走去買一個。而家都凍冰冰，買咗呢一個，我都唔知佢係咩包，試下咯。又真係唔係幾好味，鹹鹹甜甜咁。所以話咧，作為一個 KOL 咧，好多誘惑嘅，金錢嘅誘惑，追求地位嘅誘惑。我而家追求係咩咧？可以繼續做呢一份工啦嚇，可以繼續同大家有咁嘅互動啦嚇。咁啊，偶爾有啲旅遊邀請啊，我又可以帶埋我阿媽去攤下世界啦嚇。嗱，嗰啲咧我追求，希望可以俾我阿媽坐到啲舒服啲嘅飛機位嚇。喺過去嘅2年咧，我覺得我唔多唔少都有受到即係外界嘅説話去影響，令到我唔敢去太多好似好奢侈嘅地方。咁啊，經常都會留喺東南亞、留喺日本啊、韓國啊呢一啲地方。咁當然啦，我都會同自己講嘅，即係我嗰陣都會覺得其實有啲地方真係唔需要話即係花好大嘅錢，都係探索緊一個新嘅地方㗎嘛。咁但係其實某程度上，我都真係封住咗自己㗎。歐洲啊、澳洲啊、咩新西蘭、紐西蘭貴嗰啲地方唔好去住啦，唔好去住啦。但係而家咧，我覺得我真係要抱一個開放嘅心。其實有時咧，真係自己立住自己，你跨過咗、踏出咗嗰一步咧，真係條路就自然咁去行出嚟㗎啦。我之前識咗一個朋友咧，佢係做即係叫 snatcher 啦，即係 freelancer 咁樣啦，咩都會做下嘅。我睇到佢講句説話，我係好有共鳴㗎。咁當然佢係因為身體嘅狀況，咁所以就令到佢唔可以再 full time 咁樣去做嘢，咁啊踏上咗呢個 slasher 之路啦。咁我有一日見到佢出咗一個 story，就係佢好感恩佢而家擁有嘅一切，就係佢可以擁有一個時間嘅自由，可以即係體驗佢想體驗嘅嘢。但係其實呢一個過程中，佢話佢冇暴富㗎，即係佢咪冇發咗達㗎。講緊係佢唔係因為發咗達而去開始呢個生活，亦都冇因為呢一個生活然後發咗達。其實真係跨過咗一步，例如係跨過咗嗰個覺得下個月冇一份糧入落我戶口嘅嗰個不安全感，又或者乜嘢，你跨過咗一步，你試下行咧，慢慢條路就行出嚟啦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好開心，只係嚟咗倫敦幾日啊，就已經係好似突然間重整翻成個人咁樣，知道翻自己想要啲乜嘢，知道翻自己應該要做啲乜嘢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啦嚇，多謝大家都陪伴咗我4年幾啊，希望繼續有大家嘅陪伴。都係嗰句，希望大家都變得更加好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繼續帶大家去周圍玩啦嚇。原來行前嚟呢度有個更加廣闊嘅草地啊！